Hello，大家好，我同莫小姐嚟到呢一度呢，就係位處西區公園四季一期嘅90方左右嘅3房嘅精裝房。首先好開心啦，業主好信任我哋啦，亦都好俾機會我哋啦。咁就我哋幫佢裝修嘅。一入到門口，大家見到呢度有個凹位嘅，呢度有個凹位，有個電箱嘅。咁我哋為咗又可以遮蓋個電箱啦，又可以做埋呢個儲物櫃嘅效果，上晒頂，然後彎出嚟一路接住呢個就係鞋櫃。咁啊鞋櫃咧就大概係20幾 cm 厚，28 cm 厚咧。咁佢好處就係我哋考慮到又可以放到鞋，又可以呢度門咧開關嘅時候咧唔會影響到。咁咧一路個櫃大家都係上頂，一路彎出嚟做到呢個位，啱啱遮住呢個電箱咧，我哋又停咗佢啦。然之後呢邊咧我哋會做磚牆。好啦，咁我喺呢度強調咧，呢一個單位咧業主有一個最大要求嘅，我哋必須滿足到佢嘅。如果唔係其他嘢唔需要講嘅就係佢係非常非常之痛錫佢嗰隻大狼狗，而佢嗰隻大狼狗咧就好似人咁咧係有過度活躍症嘅，咁所以咧一定要考慮到咧用嘅即係隻狗有機會掂到嘅地方咧，佢都一定要用啲係盡量用啲材料或者工藝咧係防狗冇興趣咬嘅，或者唔容易咬嘅。咁所以咧我哋一陣間你會睇到我介紹嗰啲大部分咧，或者第時裝修我哋大部分咧都盡量係避咗呢樣嘢，用啲材質用啲工藝咧係狗想咬都咬唔到嘅，或者冇興趣咬嘅。咁所以咧佢嚟到呢一度咧佢就會鋪磚㗎啦。嗱，鋪磚咁樣鋪過嚟，因為磚唔好咬㗎嘛，鋪過嚟。好啦，咁呢個櫃咪驚佢會咬嘅，咁呢度會做個護欄嘅，咁即係變咗隻狗咧想咬都咬唔到呢個櫃嘅。咁佢想咬到嘅地方咧，呢啲係磚嚟嘅。咁我逐忽講下，呢度磚鋪晒上去過到嚟呢邊都係鋪磚。好啦，廚房咧本身大家睇到嘅公園四季咧嘅精裝修咧 not too bad 㗎，唔太差㗎。咁所以基本上絕大部分用得上嘅。呢度預留佢擺個雪櫃咧，所以佢叫我哋做埋個吊櫃。咁啊 dead saw 㗎啦，廚房好簡單嘅啫。好啦，咁我講翻呢度出翻嚟嗱，由於就隻狗啊，磚一路磚咧一路嚟到鋪到嚟呢一度，呢度拉條線啦。咁咧呢度第時就係要整個圍欄嘅，即係隻狗咧就唔會入到裏邊嘅。隻狗嘅活動範圍都係喺客飯廳嘅啫。咁好啦，呢度又係因為呢邊鋪磚鋪到嚟呢度嘛，咁呢度亦都係磚嚟到呢度咧，佢會做一個大概23 cm 到嘅一個電視櫃，咁啊高60咁樣吊住。咁呢啲咧，我哋呢個 L 位咧都係會用啲金屬咁樣做嘅，即係避免隻狗咬嘅。咁下邊咧，我哋又係一樣鋪翻磚嘅，即係呼應翻呢啲鋪翻磚嘅。咁呢個電視櫃咧23 cm 厚，咁一路咁過到嚟呢一度倒。咁啊呢啲都係磚嚟嘅，咁啊磚咁樣過嚟。咁呢度咧就會梳化擺呢度，然之後咧呢度就係普通嘅油漆。我哋揀啲綠色，即係業主比較中意綠色嘅，我哋幫佢揀好靚嘅綠色嘅油漆過到呢度。然之後喺呢一度啱啱同呢度對住條線嘅呢一度，由於呢邊係走廊位，我哋會即係攞翻個平衡嚟到呢一度。咁呢邊會做餐邊櫃，呢度就大概1米到嘅一個綠色同呢邊嘅同呢邊嘅漆嘅油漆嘅色咧對應嘅一種藝術花紋磚咁樣上去。咁好處就除咗靚啦嚇，有啲層次感之外咧，又可以防到狗咬㗎啦。咁佢唔會咬磚㗎嘛。咁好啦，呢邊係做個餐邊櫃，一路咁做過去。咁餐邊櫃咧都係狗接觸到嘅地方咧，我哋都盡量用鋁合金或者金屬嘅材料嘅工藝去做佢，咁樣一路做成個上頂嘅餐邊櫃一路做過去。咁呢度咧又係鋪磚嘅，呢度鋪磚嘅，呼應翻呢度鋪磚，因為呢度有鋪磚嘛。咁個客飯廳咧大致上就係做呢啲嘢啦。咁個餐邊櫃咧，因為考慮到咧，仲要放個餐台噶嘛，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因為佢呢個係一個90方，你望到啦嗱，其實嚴格嚟講個飯廳就咁多嘅啫。咁所以咧，我哋設計咗咧就話將餐台藏咗個餐邊櫃裏邊嘅，平時唔用咧就藏喺裏邊嘅。你望落去只係一個餐邊櫃嘅啫，咁你咪好空曠咯。咁但係你需要嘅時候咧，你攞出嚟嘅，佢有碌嘅，嗰4隻腳咧仲係金屬腳嘅。點解咧？又係防止狗咬嘅。咁所以咧呢度係設計師花咗好多心思喺度嘅。到時裝修完製成品咧，咁大家睇到嗰個工藝啊，嗰個設計個喺裏邊噶啦。咁呢個
就大致上就咁上下啦，即係呢個餐邊櫃。咁我哋入去第一個客房，嗱呢個客房咧都唔細㗎，幾好用㗎。咁就係一個業主咧想打造成一個多功能房。咁好啦，大家入嚟睇下，入到嚟之後你見到呢埲牆、呢個窗台，我哋用晒呢一邊，呢度會集3個功能，儲物，另外有張翻床俾客人我哋瞓下嘅，即係客房，同埋書台。好啦，咁點做法咧？呢度上晒頂，厚啲嘅，一路過到嚟呢度，下邊係一張摺床，翻嘅摺床，唔用嘅時候冚翻上去，儲物嘅。嚟到呢度到，大概呢度咁上下度咧，另外做一個窄少少嘅櫃，點解咧？因為呢個櫃咧係連接埋呢個，我哋會做過有個抽屜攞出嚟放翻落去嘅書台。咁變咗佢坐喺呢度嘅時候咧，咁呢個唔使咁厚，呢個厚啲。有咩好處咧？第一唔使壓定，第二咧採光會好啲。咁所以咧呢度係一籃子做晒3個功能啦，儲物、客房嘅嗰張牀、書櫃嗰條書台放下嘢。咁呢個多功能房咧就大致上做呢啲嘢啦。好，呢個大嘅客房功能房講完之後咧，就講另外一個客房啦。嗱，呢個客房由於唔係太大，又喺主人房隔離咧，業主咧索性咧就叫我哋幫佢打造成咧一個衣帽間。咁啊嗱，入到嚟咧呢度會做一個櫃上頂，咁但係佢中間咧空咗嘅，因為而家好興有啲人着咗1-2件衫啊、外套啊，又唔想即刻洗嘅，咁又唔想同啲乾淨嘅衫褲一齊擺咧，咁所以呢度啊開咗佢，愛嚟掛下嘢嘅。呢度咧有櫃桶嘅，上邊可以繼續擺嘢嘅。呢度咧佢會偷咗個位出嚟，又係做櫃桶嘅，幾格櫃桶啊咁樣。咁然之後上邊咧原本呢個咧係有個窗簾盒嘅，拆咗佢，點解咧？打算喺呢度咧裝個空調，咁啊用到盡啲空間啦。咁好啦，跟住呢度咧就會做一個衣櫃上晒頂嘅。呢一邊咧大部分2/3嘅咧就我哋上下趟門，然之後上邊又可以儲物，然之後呢邊咧就有啲掩門俾你擺嘢。簡單講咧，就呢個衣櫃咧係上晒頂，用到盡噶啦。咁呢個咧就變咗你一入嚟之後咧就係成個衣帽間咁樣噶啦。咁跟住咧你即係衣帽間攞完衫褲啊換咗衫之後咧，咁啊對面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咁啊由於佢已經有衣帽間啦，咁所以呢度咧個空間咧佢可以即係寬敞啲，就唔使再做任何咩大嘅櫃啦。咁佢就好簡單，呢個床頭梗係做而家時下最興嘅，做個床頭護牆板啦，打晒燈靚仔啦。然之後咧呢埲牆嘅油漆同對面呢埲牆嘅油漆咧，床尾嘅油漆咧，我哋會即係對應嘅，會好靚嘅。到時設計到出嚟。然之後呢個窗台咧，嗱呢度啱啱有個凹位嘅，咁呢個凹位咧都做埋有門板嘅一啲儲物嘢。咁簡單講咧，呢個主人房咧，業主同我哋都覺得係，既然對面房解決咗衣帽間，做咗衣帽間嘅功能咧，唔想搞咁多嘢啦，俾佢感覺舒適啲、寬敞啲。咁所以呢個主人房咧，就大致上係做呢啲嘢啦。嗱，咁啊，大家頭先跟我兜咗個圈啦，即係大概知道呢個戶型未裝修之前係點樣，同埋業主有咩要求啦。業主最緊要強調，佢再三強調，一定要解決咗佢最痛錫嗰隻大狼狗嘅問題，即係話唔好俾佢咁容易呢樣咬到，嗰樣咬到，因為佢係有過度活躍症嘅，咬嘢好細。所以咧，你到時我哋裝修完咧，你就會睇到我哋即係設計師係點樣嘅諗頭啊，用啲咩工藝啊，用啲咩材質啊，而確保盡量將狗會咬嘅機會減到最低。咁呢個到時你又睇下我哋嘅功力去到邊度啦，好嗎？咁今日關於呢個項目嘅大致上嘅情況啊，業主要求啲咩咧？我哋講到呢度啦。咁期待好快咧，我哋裝修完咧，我哋就會拍俾大家睇，帶大家兜個圈再睇下，哇！出嚟個效果又點啊？滿唔滿足到業主嘅要求啊？特別係點樣可以即係 take care 到照顧到佢嗰隻狗啊咁樣等等，同埋最緊要做到啲咩嘢，使咗幾多錢啊咁樣，好嘛？到時會一話俾大家聽噶啦。咁今日關於呢個裝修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馬上會見面噶啦。OK，拜拜。都係嗰句啦，好開心啦！業主好相信我哋啦，就交俾我哋幫佢搞。咁咧嗱，佢有2個少少難度挑戰我哋嘅。第一個咧，佢就話嗱，有限錢嘅啫，限米煮限飯，我係得咁多錢，你幫我諗掂佢。咁一陣間我話俾你哋聽幾多錢啦，因為想帶大家兜一個圈先啦。即係首先我哋要睇住佢個預算去做。呢個亦都係我哋成日都講噶。開心見誠同我哋溝通，你有幾多預算，我哋盡量幫你用到盡，做到最好。好，呢個第一，預算嗰度要考功夫。第二個就話佢屋企有隻大狼狗，隻大狼狗一企起身咧，真係分分鐘高過葉師傅嘅。係啊，有我哋咁高。係啦，咁同埋嗰隻狼狗咧有少少咧屬於咧過度活躍症嘅。係。四圍公就中意揾啲佢認為好咬嘅嘢，即係比較鞋面㗎，磨下牙咁樣。咁所以佢因應咁咧，佢就成間屋特別係客飯廳。咁佢要強調話，所有接觸到嘅嘢最好用啲
硬夾滑嘅嘢，等啲狗一咬落去覺得冇興趣，冇興趣就唔咬。包括咩咧？可能要用啲不鏽鋼啦、鋁合金啦、磚啦、甚至彩晶石啦，係嘛？即係等等嘅嘢去做，甚至乎成埲牆咧都要好多要鋪上磚，咁就令到隻狗唔咬。咁所以咧呢度要俾到你哋設計師。動下腦筋啦，點樣迎合到佢嘅需要？咁又要望落去整體好舒服，咁啊價錢最緊要價錢，仲要係佢嘅預算之內。好啦，咁我事不宜遲啦，反正都裝好，我就以下落嚟交俾莫小姐，同我哋兜一個圈，話俾你聽做咗啲咩嘢，有咩巧妙，好嘛？咁啊交俾你嗱，一入門口開始交俾你啦。係一入門口呢度咧，我哋呢度係做咗一個整體嘅鞋櫃，因為佢呢度之前係咁樣嘅，佢呢度埲牆啊嘛，佢入邊有個凹位，啱好佢有嗰個電位嘅，即係電掣啊。佢之前呢度係有個凹位啊嘛，我哋都係做咗個加深嘅櫃去做嘅。咁樣咧，佢後邊有個電位啊嘛，咁樣呢度我哋就做咗個活層板，後期佢做維護啊就會更加方便咯。同埋啲層板我哋都氹翻入去，就唔使做得咁滿，咁樣佢擺嘢就會更加方便。同埋又可以做到遮擋個電箱嘅作用咧，即係一舉兩用咧，又可以儲物啦。係，因為佢呢個櫃比較深咧，夠深啊，幾好。係，我哋落邊咧，我哋都係做咗特別嘅一個處理嘅，即係全部裝晒軌道啊！即係裝晒軌道，佢咁樣拖出嚟，佢就可以擺更加多。可以放成4對鞋咁滯都得喎。係，咁樣咧後邊咧，我哋做咗擋板，就唔會佢拖嗰時，有時啲鞋跌咗落去。咁樣呢啲都係比較細緻嘅嘢。係，即係每層板我哋全部都係做晒啲拖筒咁嘅形式去做嘅。係。咁啊變咗好實用啊，實用性好高。呢個空間我哋都係做咗啲淺嘅鞋。呢邊係淺啲啦，呢個相對冇凹位，嗰邊凹位，呢邊咁啊擺啲淺啲嘅鞋櫃啦。係啊，咁樣整體佢又大氣啲咯，又收納空間會更加多咯。跟住上邊又係可以收納啦。係，上邊做晒收納。係啦，上面收納啦。係。中間啊，特登空咗佢啦。係。帶燈帶啦。帶燈帶做個跳色咁樣，佢入嚟咧有啲亮點，有啲點綴顏色咁樣去做咯。同埋佢呢個櫃咧，同埋個門啊，啱好個門位開咗，唔會撞到佢。係就啱好個位咧，我哋係走得好好嘅，就唔會嘥咗。即係用到盡呢個櫃嘅深度，就唔會嘥咗每一寸空間。用盡每寸空間，因為佢本身唔係大，得個90方嘅啫，大佬。係咁樣，所以用到盡增加收納咁樣去做咯。咁呢度下面都有個燈帶，有個空嘅，就係放啲拖鞋係嘛？係咪就咁平時用腳咁樣拖佢出嚟嘅？係，佢有拖盤嘅。即係平時咁樣拖佢出嚟啦，有需要嘅時候係嘛？咁啊用咗就擺放入去啦。係。效果啊 OK，因為頭先我哋開頭講話佢全屋特別係客飯廳咧，都係想做一啲唔會咁容易俾狼狗咬嘅嚇。咁但係呢一個櫃點解我哋用普通木咧？就因為到時會有個欄擋住嘅，佢哋計晒數啦。佢棚牙就啲點樣咬咧，都接觸唔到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唔想浪費錢去做晒不鏽鋼啊嗰啲嘢。咁啊，該慳嘅就慳。然後呢個欄開始推出嚟咧，就故事開始。因為由呢度開始咧，就係為咗隻狼狗而要用嘅所有材料。咁就由呢埲牆你開始講啦。因為呢度好多關於隻狼狗嘅故事。係，因為呢埲牆咁樣過嚟咧，大家睇到依家係做成磚噶嘛，之前佢就係油漆，就普通嘅油漆。係啊，精裝修普通油漆啦。咁樣依家我哋呢邊係全部由底貼到頂，貼晒磚咁樣，就防止隻狗點咬任你咬啊！你冇理由啲牙極硬得過個磚嘅，同埋個磚滑啊嘛。係啊，咁樣過嚟呢個空間，我哋係做咗一個即係比做高咗嘅一個吧台式嘅一個餐邊櫃。咁樣咧，佢落邊呢啲啊，佢都係彩晶玻璃。即係鋁合金，即係所有呢啲櫃體嚇，無論櫃桶或者呢啲掩門，全部都係用彩晶。係彩晶面。彩晶面。係。因為佢個好處就係又硬又滑。係。即係隻狗一咬落已經冇興趣啦，即刻唔咬嗱。你見到呢啲係不鏽鋼邊嚟嘅。係呢個鋁合金。啊！呢度鋁合金係啦，鋁合金嗱。佢呢啲鋁合金拉手咧，佢即係都好實淨，同埋佢係比較滑手嘅，即係佢唔會去咬。即係一咬到冇興趣啦，即時裏邊啊做晒收納啦，好好啦嚇。咁啊閂埋咧，嗱隻狗你有本事咬啦，睇你隻牙硬啦，定係彩晶硬啦？係啊，即係佢成個做晒石面，呢個做晒石面啦。我哋幫佢漂邊做咗加厚，同埋佢落嚟嗰邊都係做晒呢個漂邊加厚嘅，同埋佢呢度佢呢個空間咧開間唔係好大，咁樣平時佢即係呢個飯廳啦嚇。係呢個飯廳，咁樣咧佢呢度咧平時佢2個人用嘅啫，咁樣就呢度我哋就幫佢做咗呢個收納嘅一張。嗱呢張台講之前咧，嗱你睇下佢哋2個人揾隻餐台座位都用不鏽鋼嘅，各位。佢啲凳啊都係用不鏽鋼凳嘅。各位聽下，真係不鏽鋼，就係怕到嗰2隻狗啦。好啦，我哋拉佢出嚟啦。如果平時需要食飯嗰陣時，就拖出嚟少少咁樣，佢就嗱。各位觀眾，嗱咁樣拖出嚟，2個人食飯好輕鬆啦。萬一真係多2個人，再拉埋啲，嗰邊都可以擺多2個
座椅，係我哋食飯，甚至乎5、6個都得。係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嗱設計晒嗱，你睇下係嘛？係佢鋁合金鋁合金啦台腳係，同埋佢嘅轆啊，佢嘅轆嗰個架啊，都係做咗鋁合金㗎。嚇，連個碌架都係鋁合金，一怕隻狗係咁喺個地下噬落去咬。係，同埋佢呢個底下嘅呢個板啊，都係嗰個鋁合金加彩晶玻璃咁樣去做鋁合嘅。金加彩晶玻璃。係嗱，裏邊就收納，係又係確保隻狗你咬兩下，你有冇興趣㗎啦？係自然係啦，呢個就係即係業主係希望我哋做到嘅。咁我哋蘇花咧係迎合到佢嘅需求嚇，但係又不失美觀，最緊要係價錢，我覺得好有性價比。係，同埋佢呢度啊，我哋全部個腳啊係做咗個墊高㗎，佢就擔心話佢或者佢啲狗啊有尿啊滲入去啊，擔心整唔到衞生，我哋做咗個腳係做咗墊高嘅，哦係。即係墊高少少。係，同埋佢呢張台，我哋係做咗個磚面，即係同埋鋁合金咁樣全部去做。佢就算拖張台出嚟，佢都唔會咬呢塊磚咯。嗱，全部磚嚟嘅，啲咬落啲冇興趣啦，係啊硬掘掘滑捋捋，唉都冇興趣。同埋佢呢個都可以旋轉，即係係啊，即係如果有需要旋轉咧，但係問題應該旋轉機會好微啦，因為呢度窄係都係長㗎啦。係咁我哋又可以咁樣推翻入去係啊，唔用嘅時候推入去好方便。係嗱，唔阻埞，係推到盡，兩張凳擔翻埋。咁樣呢個空間，呢個整體空間就好闊落啦。呢個整體空間㗎啦。咁係然之後跟住呢度上邊啦。係，咁中間咧，我哋都係做咗個18厘背板咁樣，幫佢哋引啲燈線過嚟，做咗啲有燈線即係移動插座梳啊，你咁樣啲軌道插座咁樣好靚嘅。佢中意喺呢度沖咖啡啊，即係佢呢度等或者個微波爐啊，係啊呢個空間咪即係變咗可以用到咯，呢個空間好寬大咯。而且呢個空間咧，我哋係呢個空間係做闊嘅，落邊係做闊，上邊做窄咁樣，佢呢個操作空間就會更加大。係啱即係佢擺啲小電器就好方便。又冇咁壓迫感啦，跟住有啲燈帶打住咧，即係營造咗氣氛。如果你全部都係咁樣咧，又唔過癮㗎。佢呢度有個即係風管機嘅，咁樣咧，佢風管機佢呢度可能後期啊會維修，所以呢個上邊嗰個風管出口我哋冇改到嘅，我哋就係咁樣呢個吊櫃上邊。我哋係做咗啲比較巧妙嘅嘢，就唔做側板，唔做側板。我哋開咗呢一個櫃門咧，咁樣後期維修係好方便嘅。我哋咁樣閂翻嚟，佢又唔影響整體嘅一個美觀，係冇錯。咁樣佢有收納又美觀嘅。同埋第日我哋維修嘅時候咧，就預咗啦，冇塊板阻住啦。呢個等於餐邊櫃兼餐飯台。係。跟住過嚟呢邊啦。跟住呢邊咧，我哋又係貼翻磚嘅。呢個磚咧，我哋就貼咗個花磚。咁樣呢個花磚，我哋係界咗啲磚做個層次嘅，咁樣佢出嚟咧就唔好似磚咁樣，佢就比較單調咯。咁樣佢依家有啲層次就會美感會更加好。同埋呢度我補充少少啦，其實做呢個磚咧係兩個理由嘅。第一又係隻狗嘅問題啦，唔使俾佢咬啦。第二咧就話其實如果預算夠咧，呢個位咧做塊岩板咧就仲靚嘅。但問題鬼唔知阿媽女人咩？岩板貴好多，我哋要睇住佢個預算，所以我哋諗到一個方法，既可以做到個效果，又可以有岩板咁嘅感覺，就揀咗呢種磚，用呢種花紋去砌咧，做到效果之餘，比起岩板係平好多。係，即係經濟實惠啲，有出到效果咁樣咯。係啦，跟住呢兩度又打咗兩條玫瑰金嘅顏色啦，咁樣即係有啲層次啦，唔會話一下去晒咁樣。係。咁跟住呢度就係幫佢重新噴過啦，重新做一個梳化牆背景嘅顏色。係呢個襯翻，即係佢呢個顏色咧係有個淺綠色調嘅，同埋啲磚嘅呢啲顏色撞得到係啊，呼應翻，冇錯啱啊，非常好，對到應啊，係加埋呢個梳化色，大家都好真啊，即係一個家族咁樣啊。係，同埋佢過嚟啊，我哋睇翻呢個成個門框啊，我哋都係貼埋磚嘅。係啊，原本佢係普通嘅精裝油漆，貼埋磚又係怕咗嗰隻大狼狗啦。佢即係業主佢話，好似呢啲平嘅咧，狗佢就唔會去咬嘅，好似呢啲角位啊，佢就啱啱冇咯。一嘢就咔，係啊，佢就好中意咬，所以有轉角。點咬啫？冇咯，咬條鐵咩？真係名副其實。一咬佢冇興趣㗎啦，又滑又硬，咁所以佢就寧願成個鋪晒磚，一路鋪晒磚過去，係嘛？咁啊，佢原本嘅陽台咧就冇乜特別搞啦，因為睇餸食飯同埋佢冇咩特別搞，所以淨係幫佢做翻個自動嘅，即係掛衣杆。掛衣杆咁啊算啦。咁啊跟住過嚟呢邊係嘛？係。過嚟呢邊咧，呢度都有磚㗎啦，一路咁落嚟啦磚。係佢呢啲轉角位呢啲都有磚嘅，同埋佢底部啊，你睇呢一排都係。又係磚嚇。因為佢話佢唔做地櫃嘅，驚隻狗咬咁樣，所以佢落邊呢排都係做咗磚。咁樣呢度整體上嚟咧，我哋做咗個整體嘅一個收納電視櫃啦。咁樣佢呢度咁樣做過嚟咧，我哋睇到呢個顏色同呢個顏色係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就做一個跳色，同埋咧佢嘅板材都係唔同嘅。呢上邊呢個係板，呢落邊呢一
個咧係用不鏽鋼去做嘅。哦，呢個不鏽鋼嚟嘅，係即係大家知道，因為點解咧？因為隻狗嘅高度啊。啊，佢都擔心佢咬呢啲位啊咁樣，所以呢度嘅櫃門咧，佢係一個上翻門。係啦，係佢就而且好好喎，一放落佢有緩衝嘅喎。係點解我哋會用上翻門咁樣去做一個收納咧？因為如果係做下翻咁樣，隻狗會巴噶嘛，一巴佢就會擒落嚟啦。所以佢就考慮到特登係咁樣，可能攞嘢稍為冇咁方便，但係佢唔會話有啲危險咯，即係明白呢個就唔單止係好人性化，好狗性化。係啊，一隻狗好狗性化。即係佢咁啊係啊，其實嗱，你又做到收納效果，係但係就反過嚟咧，隻狗就唔會拉咗佢落嚟。係而且個緩衝得好好喎。係啊，佢帶緩衝㗎。係咯，我覺得好好喎。咁啊，呢度啊收納啦，做晒收納係嘛，好靚啦收納啦。咁呢度啊又有少少空啦，唔好咁密啦嚇，變咗有啲空間感啊，啲陳列，跟住有晒燈帶，好靚。咁啊上面就收納啦，幾方便啦，係嘛？有時擺下啲唔係成日都會用嘅嘢，咁呢度一路過嚟啦。呢邊又係。係，同埋佢呢度咧做到係比較高嘅，即係比我哋普通嘅。一般我哋做得比較低噶嘛，佢都係單分隻狗。又係隻狗問題咯。不過佢最好就係下翻咧，變咗隻狗真係通常係咁樣扯噶嘛。咁佢哋普通一扯咁就攣氣啦，或者櫃桶都攣氣啦。係唯獨咁樣就唔攣氣啦。上翻隻狗冇理由咁叻咁樣翻喺度咁樣咬腰。係，我哋呢度咧就做嗰個延伸咁樣 L 型，即係點綴翻呢個顏色。佢裏邊用翻黑色去撞咧。就有啲跳色出嚟，個效果係即係帶翻少少酷咯。係啊，同埋即係呢度我哋睇翻呢度係咁樣一個 L 型做嘅，呢啲都係邊角位，呢啲都係用翻不鏽鋼。啊，呢啲全部我哋見到嘅呢啲都係不鏽鋼嚟㗎。係，即係呢個收邊都係用翻不鏽鋼去做，所以就唔會擔心即佢咬到。狼狗放馬過嚟啊，咬到你牙都崩啊！係啊，即係同埋呢邊咧，我哋過嚟呢度係貼咗少少磚，同呢邊咧就對稱翻，就呢啲角位。同埋即係呢個成個門框呢度啊，咁樣都係貼咗磚嘅。貼咗磚，又係防咗隻狼狗咬，直至到呢，因為佢到時呢度又係整個護欄嘅，咁變咗後邊咧就唔需要擔心呢啲啦。係，就可以唔需要刻意為隻狗去搞啦。因為當初咧即係業主佢都有諗過入邊全部貼晒嘅，但係咧就係個預算問題啦。係啦，同埋我哋俾個建議佢，其實咧佢亦都冇需要啊。係因為佢入到可能會咬床啊、咬其他櫃啊，所以我哋建議呢度做個護欄，咁樣咧即係佢入邊嘅使用就唔使咁就住。冇錯啦，咁又慳翻啲，又唔使搞咁多嘢。係。咁所以呢度又係整條玫瑰金去即係隔開佢咯。咁呢度係啦。入邊就做咁樣咧，我哋呢個成個廚房嘅門框呢度啊，成幅牆呢啲全部都係貼晒磚。貼晒磚啦。係啊。為咗隻狗狗。係啊，咁樣咧，佢嗰個趟門咧係都係質量都算幾好，我哋就保留翻。保留啊，靚嘅。係啊，同埋佢個廚房咧，佢成個廚房嘅地櫃啊，呢啲都係保留翻嘅。咁樣咧，我哋就係幫佢加咗啲成個嗰個雪櫃嘅一個吊櫃，上邊就增加翻佢嘅一個收納空間咁樣去做咯。咁樣咧，呢度咧我哋係做高咗少少，同埋呢度係保留翻嘅。後期咧，佢可能會換個高啲、闊啲嘅雪櫃，咁樣就保留翻呢個空間咁樣咯。係。咁啊，因為廚房咧本身佢咧交樓標準咧都真係相當唔錯，都幾好㗎。咁我哋一貫嘅作風都係覺得好嘅嘢，我哋保留，唔好動不動打岔，動不動去做，一浪費啲無謂錢。特別係呢個咧，因為我一開頭講佢有特別預算要求咧，所以更加唔喐嘅就盡量唔喐。入嚟呢度第一個房啦，係呢度係一間客房。客房係哇，客房都好靚，我一入嚟已經做晒一個好正嘅櫃，我覺得係啊，係嘛？佢呢個櫃咧，佢係用翻一種皮紋嘅。皮紋嘅效果，啊幾靚啦效果出嚟，係啦好正啦呢度，跟住呢度先至係好嘢，係啊係，唔係因應唔同嘅地方，我哋咪要人性化咯，做翻唔同嘅嘢。唔同啊嗱，而家拉佢落嚟嗱，好方便㗎啦，係啊嗱，好正啊，裏邊仲可以擺少少嘢㗎，係啊入邊仲有格仔咁樣去做個書櫃，係呢個因為未擺床咗，而家未擺床咗係咁啊，需要啲力度，需要啲力。如果有床咗咧，基本上佢自己已經一路落到最底㗎啦，就咁樣。咁好啦，如果有床褥咧，我哋用手扶翻起佢。冇床褥咧，因為冇重量，佢會自己起。咁我哋上翻。嗱呢個位置又可以擺少少嘢嘅。呢個位置可以擺少少嘢。係啊。咁啊上翻啦。隻腳自動會收翻㗎啦。係啊。嗱，好正嘅，我覺得呢個櫃真係好好啊，因為平時唔佔空間啊。係。可以我嚟即係當書房咁樣用。嚇，跟住呢邊啦。呢邊咧就係做咗個書房咁嘅形式，呢度咧就做咗個即係可以抽出嚟嘅一個書台。哦。咁樣咧，佢呢度就坐喺呢度就唔會坐到唔會頂腳。係。做嘢嘅時候拉佢出嚟。係咁樣，我哋呢度都係做咗擋板，就唔會跌啲嘢。係啦，呢個係喺窗台上邊用盡空間。窗上邊係。跟住呢度仲有個櫃桶。大櫃桶係。係啦。咁樣呢度咁樣
延伸過嚟，延伸過一個 L 啊，好好用啊。係啊，咁樣因為佢如果齋呢個空間咧，可能會比較窄嘅書台，就咁樣過嚟。如果佢呢個衣櫃做滿到呢度咧，佢個光線啊係冇咁好嘅，所以呢度咧我哋就落邊做闊嘅，上邊就氹翻入去，咁樣成個光線就會更加好。空間感啊，光線感啊都會增加。咁呢度又可以有個大空間，可以擺到啲篋啊嗰啲嘢，擺篋啊，擺成都可以啦，啲雜物啊都可以，係啊。咁啊呢度又有少少燈帶打啦，係啊少少陳列嘢。上邊就都係做收納空間咁樣去做咯，係啊。咁啊呢度有曬電插蘇啦。係啊，第時佢用啲台燈啊咩都好方便嘅。用到盡啦。咁呢個房間就係幾似正啦。同埋另外跟住呢邊棟牆。係，我哋係幫佢即係油咗。重新有一隻跳色嘅牆。係。即係冇咁單調。呢個色係呼應翻客廳出邊嘅一個顏色嘅。係啊，同一個色。用翻個唔係好舒服，呢個色好舒服。呢個房間所以感覺係即係。佢其實本來唔係好大，但係俾我哋咁樣整咗之後咧，感覺咧個空間仲保留到，但係其實已經藏咗好多functionable嘅嘢喺度啦，係嘛？係，你睇翻呢度，我哋係之前係木地板嘅，我哋就起晒個地板，幫佢鋪翻啲靚光磚嘅，即係啲靚光磚係好似客飯廳原來嘅磚嘅。佢個色就深少少，但係佢個紋路咧就同嗰個客飯廳嘅係呼應翻嘅，因為佢客飯廳嗰邊係之前開發商噶嘛，咁樣呢邊咧係我哋後邊購買嘅，係同埋佢啲地腳線啊，我哋都幫佢重新做咗啲鋁合金，類似玫瑰金咁嘅顏色嘅，即係玫瑰金嘅鋁合金地腳線咁樣，即係重新做過晒，其他咧全部地腳線從佢換過晒。啊，咁呢個客房多用途房講完啦，就佢對面嗰個客廁咧，其實好簡單。基本上90%幾都係原裝㗎啦，係啦，咁所以又冇乜特別嘢講，係啦。因為我跟住入翻嚟呢一度咧，就係話左右兩邊，左邊就主人房，右邊咧佢就將佢改成衣帽間。咁我哋先講個主人房先啦。好嘅，呢邊。好，咁樣入嚟呢度主人房咧，我哋就呢幅電視牆呢度啊，我哋就重新油過油漆嘅，呢個粉粉底嘅一個比較溫馨、比較舒服嘅。即係有少少撞色啦。係啊。就床頭都係啦。係床頭呢邊都係有重新同一個顏色嘅啦，同一個通嘅啦，有少少類似，有少少好淺粉嘅卡其色咯。係。喺間房裏邊好溫馨咯。係，同埋個床靠啊，佢係有做翻個床頭背景牆一半啦。係。跟住有晒燈帶打啦。即係啲插座啊，飲晒出嚟。插座兩邊都有晒啦。係啊，咁樣佢呢個顏色佢都係比較中意嘅。咁樣呢度咧，佢飄窗呢度啊，佢有佢有個凹位。佢有個凹位，所以咧我哋就幫佢做一個收納櫃咁樣去做，佢就可以擺啲嘢喺度咯。係啊，擺啲嘢啊，就唔會嘥咗個空間咁樣咯。冇錯。咁啊，因為由於個主人房佢唔需要放衣櫃，咁所以就好簡潔做咗有啲顏色呼應，有個效果出嚟嚇。該做嘅做咗咧，跟住隔離咧，佢就嗰個房成個我哋用做衣帽間。咁你又帶我哋過去感受下有啲咩乾坤喺裏邊。係呢邊咧咁樣過嚟就係做衣帽間，就做咗一個U 字形咁樣嘅衣帽間，咁樣咧衣帽間佢呢邊咧係做比較特別嘅，佢呢度係做上下趟門啊，呢度係業主佢話第時佢會有個櫃擺喺呢度，佢呢棟門咧可能就唔會話即係長期會開嘅，就比較少會用到啊，咁樣我哋咁樣做趟門咧，後期唔使話開翻啊。佢咁樣攞嘢啊，就好方便咯。呢個因應佢個人嘅生活習慣，呢度將會擺個矮櫃，所以不如就上下做趟門啦。係，就做翻個。呢個紋都好特別喎，呢隻係。呢只係一個有啲係金屬拉絲咁嘅一個反光面嘅紋，佢係一種布紋嘅一個質感咁樣嘅。明白。係。咁啊上下趟啦，掛嘢啦，跟住上邊就我哋做晒啲收納空間啦。上面做收納空間啦，跟住呢邊都仲可以用盡喎。係呢個空間即係都係一個掛衣咁樣，都係通翻入去嘅一個空間去做嘅。入邊嘅空間全部都可以用到嘅。係咯，用到盡啦。同埋呢度我哋為咗唔遮住佢成個光線啊，呢度係做咗個矮嘅斗櫃咁樣去。做晒啲櫃桶啊，佢嘅收納啊咁樣去做。櫃桶好多啦，嗱，櫃桶啦。同埋呢邊咧，佢都係成個整體都係可以通入去入邊個 L 空間去用嘅，即係呢個空間都可以用到咁樣啦。明白。係，同埋佢呢度係做咗一個比較
大空間嘅一個整衣區，即係佢有啲衫着，好似冬天咁樣着過一兩次啊，就可以掛喺度，就唔使話同啲乾淨嘅衫擺埋一齊。係咯，打埋燈帶，一啲平時着一兩次嘅外套，咁可以掛喺度，等佢唞晒氣之後先放入個衣櫃。同埋呢度佢係做咗2個超大超深嘅衣櫃嘅，因為佢呢度咧係做咗2個大嘅深衣櫃，呢邊係做咗3個比較淺嘅，因為我哋嘅軌道啊係用得比較靚嘅，所以你就算咁深成40-50嘅一個深度，佢個承重啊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個就係用靚嘅軌道。跟住上面就收納啦。係上邊係做晒收納空間。上面有收納空間啦，兩邊咁樣。咁啊，所以呢個其實呢個房本來唔係好大嘅啫。係。我哋都用盡一個 U 型嚇，就將所有收納、所有啲元素放晒落去。咁佢哋2個人住嘅啫，相信係應該足夠嘅。嗱咁啊，差唔多啊，莫小姐，你應該帶我哋兜成個圈㗎啦。係。即係呢間屋嚇3個房，所有嘢做啲咩嘢？嗱咁。各位觀眾嗱，頭先咧，我跟莫小姐帶我哋兜咗一個圈，基本上都好詳盡解釋咗呢間屋。首先，有啲咩業主要求嘅，包括我總結啦，個預算你要睇餸食飯，我要做到咧下飯廳係隻狗好安心，唔會咬爛晒我哋啲嘢，咁啊，仲有咁你都要幫我考慮到即係配搭得好舒服、好靚啦。咁基本上我自己個人認為咧。based on呢3個要求咧，我哋應該係滿足到業主嘅。而據我所知，業主都好滿意嘅。咁所以業主就話，原本業主由 day one 第一日咧，佢話：你唔好揾我出鏡，我怕醜咁樣。咁我葉師傅從來唔勉強人哋嘅。你中意出鏡，我好開心；或者你中意喺評論區表揚我哋，我又開心。甚至乎你乜嘢唔做我都唔介意嘅。咁但係我哋裝修完之後，反而唔知係咪因為業主真係好滿意、好開心，即係各方面。咁佢就話：好，佢主動提出，葉師傅，我今日就破例。出鏡，將我心裏邊嘅感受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好開心。一陣間我哋睇下業主同我哋有咩交流啊，係嘛？咁而家講翻轉頭啦，嗱，頭先大家睇到我哋做咗幾多嘢啦，嗱，成間屋雖然間話係精裝修，但係你諗下嗱，3個房剝晒個地板就換晒磚，然之後一入門口開始黑飯廳，所有啲櫃體又好，所有牆身又好，基本上全部都用晒一啲防隻狼狗咬爛、容易咬嘅材料。咁而呢啲材質咧，明顯係比我哋普通做簡單櫃啊、做簡單牆係貴好多噶嘛。咁呢度又要就住咧，但係冇辦法，一定要滿足佢啫。咁so far我哋做到啦，我見到嚇，所有嘅櫃嘅都係用啲防嘅，要麼加彩晶門啊，或者彩晶門啊、不鏽鋼啊等等啊，咁啊做到佢要求㗎啦，應該嚇，該封嘅封晒㗎啦。咁另外3個房間，客房好正啦，有個好大嘅儲物櫃兼有下翻床啦，好似正啦，跟住。有個L 型嘅書台啦嚇，書櫃啦，一啲擺嘢啦咁樣，跟住又無論客廳嘅梳化背景牆啦，或者主人房同埋客房嘅牆咧，都做咗一啲背景顏色嘅牆身㗎，重新油漆。咁跟住主人房啦，主人房又做咗床頭嗰個靠板，半身靠板床頭背景牆啦，跟住又另外一個房。就愛嚟做整體衣帽間都用到盡啦，基本上呢個 U 型做晒所有櫃，又收納又好用，咁啊成間屋咧都話少都唔少嘅，都做咗唔少嘢嘅。咁啊跟住仲有全屋嘅美縫啦，全屋嘅高清蚊網啦，咁啊大致上都做咗咁多嘢啦，咁啊又係嗰句㗎啦。特別係今次我強調話有個難度挑戰，就要睇埋個預算係幾多，咁所以觀眾更加心急想知道。好啦，做咗咁多嘢嚇，用啲咁特別嘅材質，佢為咗就嗰隻狼狗，咁人工包材料，全屋做晒我哋頭先見到嘅嘢，人工包材料大概使咗幾多錢？大概係12萬到。嗱，各位大家聽到嘛？大概12萬到，12萬係做晒咁多嘢，唔係一般嘅嘢喎，用特別嘅材質喎，又要磚，又要不鏽鋼，又要鋁合金，又要石啊，又要彩晶石，搞咁多嘢。仲有佢餐邊櫃、餐台、石面，咁人工包材料只係12萬，咁啊，大家我成日都係嗰句啦，你哋自己衡量啦，睇得我個片多，又睇得其他人嘅片多，多多少少你哋除咗長知識之外，你哋都個個都變專家㗎啦嚇。究竟有冇性價比？你哋心裏有數，好嘛？咁我哋只係負責將做過嘅所有嘢、所有嘅現狀、所有嘅資料提供俾大家，咁由大家去判斷，好嘛？咁葉師傅喺呢度咧。經常都係溫馨提大家㗎啦。總之你哋要裝修嘅話，你哋過嚟呢邊嚇，唔係話單單一定要揾我葉師傅嘅，你揾多1-2個貨比三家，
比較啲咩嘢咧？最緊要係比較啦，最好參觀兩間公司啦，睇下有冇自己工廠啦，有冇長期展銷廳啦，同埋你哋最好要求就係，喂，我想真係你帶我去睇下你哋做緊或者最好啱啱做完嘅，已經交咗俾業主嘅一啲屋，俾個實況我參觀好唔好咧？因為呢個係最實在嘅，係啱唔啱先？你去睇展銷廳一定靚噶，睇我哋啲視頻，個行家都拍得好靚噶。你咁樣去睇去感受，我知道你哋知根知底，你哋背景，你哋有幾多料，你做出咩質量出嚟，係落地嘅一個效果。係啦，落地一個效果，然後再睇埋個設計方案，報價，最後決定幫襯邊間咧，咁就穩妥，咁就唔會踩坑，係嘛？我舉個例嗱，今日你睇我公園四季，90方，我咁樣裝，業主話睇餸食飯，我哋12萬幫佢諗掂佢，死掂佢，出嚟效果唔差。我話俾你聽，馬上遲1、2集，我會有一個公園四季，我哋而家過完年就開工噶啦，110幾方，又係精裝修，去到成差唔多40萬啊！咁點解質落差咁遠咧？多10零20方，一個講緊係12萬，一個講緊40萬，因為做嘅嘢唔同，同埋佢俾我嘅預算又唔同。佢講到明話，我要高配，我要做得豪啲。佢係成間屋所有地起晒，所有天起晒，全屋哪怕係房間都做埋無主燈假天花，同埋封晒窗，封晒窗等等。咁所以佢去到成40萬。咁你哋大家去比下，40萬有40萬可以做嘅裝修，12萬有12萬可以做嘅裝修。只係想話俾大家聽，唔緊要嘅，唔好介意，唔好驚，唔好意思。裝修真係豐儉由人嘅，係嘛？你裝修得40萬唔代表你好富貴，你裝修12萬又唔代表你好閉翳，係每個人對呢樣嘢嘅要求預算嚇。所以咧，大家總要平常心、坦誠同我哋講。你可以加我微信嚇，我個二維碼咧就喺熒幕嘅左下角。咁你加我二維碼，我哋私下溝通亦都得嘅，好嘛？咁最緊要大家係有交流嘅。好，咁啊，今日再一次多謝我小姐你，唔使辛苦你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呢個頻道，支持我葉師傅，支持我小姐嘅，記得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分享俾身邊朋友，好嘛？咁我同觀眾講聲拜拜，OK，拜拜。Hello， 大家好。咁啊，今日好開心，坐喺我身邊嘅咧就係呢間屋嘅業主夏小姐啦。咁啊，真係真心嘅葉師傅，好開心就係佢肯出鏡。咁啊，原本佢哋你知女仔怕醜啊，唔想出鏡嘅。咁但係因為佢真係覺得我哋的而且確幫佢個裝修係做到佢係好滿意嘅。咁佢就真係當醒我 bonus 啦。佢話好啦，咁我就破天荒露面啦。佢勁過啲天后啊。咁所以佢肯接受訪問啦。我話好開心，多謝你先，夏小姐。唔好客氣，多謝多謝。嗱咁啊，夏小姐嗱，我哋就終於都好順利咁幫你裝修完間屋啦。嗱咁首先嗱，第一個感覺先，我哋有冇好準時咁完成間屋交到你手上先？好吻合嘅。係啦，我問啦，基本上我相信差唔多準時或者極其量都係爭2-3日嘅啫。係啊係。係嘛？咁所以咧，即係呢個我哋自己內部咧都覺得係即係 OK 嘅，我哋自己都收貨，因為我哋盡量希望到唔敢話100%準時啦，即係起碼你都同人哋相差唔好3幾日，唔好超過1個星期啊。咁但係你哋呢度我哋好順利完成啦，冇錯，就都係講緊極其量都係遲2-3日嘅啫，所以係 acceptable 嘅。咁好啦，咁至於成個即係由你開始 day one 揾我哋傾裝修，到裝修個過程，其實你有啲咩體驗咧？你覺得係有咩感受咧？最緊要就係要溝通啦，同埋要好明白自己需要啲乜嘢，咁就盡量去表達俾葉師傅嘅團隊知啦。咁盡量俾佢哋明白。咁過程中咁就當然會有啲要慢慢再溝通啊，磨合啊，係啦，冇錯。咁就可以盡量表達我哋自己想要嘅嘢。譬如中途有啲發覺有啲唔啱啊，或者唔對路嘅，都盡量表達翻出嚟。咁就可以喺預期嘅時間啊，預期嘅效果度達到自己心目中想要嘅結果咁樣咯。咁喺過程裏邊咧，你知裝修梗係會有啲即係有啲嘢可能見招拆招啊，或者有啲嘢大家要溝通啊。咁起碼嗱，你同我哋團隊溝通嘅時候，佢哋有冇第一時間覆你？有，呢樣好重要。基本上我哋有啲乜嘢，應該係話表達，可能大家要吻合啦。咁即係香港人嚟到呢度唔係好明白
佢哋內地人表達嘅嘢同我哋自己心目中想要嘅可能係唔同。葉師傅嘅團隊都好快會即時回覆我哋咯。即係呢樣嘢，差唔多都係即時㗎啦，係啊。即係起碼唔會話唔似有啲裝修公司話我即係揾你一日都唔知2-3日。係啊，呢樣好重要咯，對我哋香港人嚟講，我唔需要你話即時係有個咩嘢回覆答案俾我，但係起碼我表達咗，你應咗我機，咁我就知道你係睇到我信息，明白咗我想要啲乜嘢，咁之後嘅再磨合、再溝通。即係基本上我哋團隊呢樣嘢可以令到你哋滿意啦。滿意嚇，咁同埋你哋偶然遇到啲如果再難啲解決嘅問題，你揾我葉師傅，我葉師傅係咪都係第一時間回覆你？梗係啦，同埋第一時間幫你解決到啱啱先。梗係，咁咪都唔會特登出嚟幫你。係啦，即係起碼我哋真係做到呢樣嘢啦。做到，絕對做到。因為點解咧？呢樣嘢。各位觀眾，因為我葉師傅做嘢咧，我第一日同夏小姐傾裝修，到今日而家完成咗，坐低度接受訪問。你問佢，我應承嘅嘢，我係做到嘅。即係起碼最簡單就話，我哋嘅態度。無論我葉師傅態度或者我哋個團隊態度係咪有咩問題？問題實有嘅裝修，你話冇人呃你嘅，一有問題最緊要個態度啫嘛。我哋係咪第一時間都出嚟解決？第一時間去積極面對，去將個問題解。甚至乎有時再棘手少少，佢只要揾到我葉師傅，我都第一時間幫佢解決。已經唔係在意誰是誰非點樣，最緊要解決問題。咁呢個我相信你 so far 都一定係認同我哋呢一方面係咪先？絕對認同。咁真係好多謝你，師傅真係好好。多謝。嗱，其實我哋真係好希望係做到，即係業主好開心，即係話成個過程好開心嘅大家。當然中間會有啲大家磨合，但唔係鬧交嘅，係大家係解決問題啫，啱啱？咁然後最後出嚟嘅結果亦都滿意嘅，同埋你間屋頭先如果啲觀眾有睇過視頻咧，大概知道你做咗幾多嘢㗎啦，咩設計啊，咩材質，同埋亦都知道個價錢嘅。其實個價錢係我覺得係你都覺得認為好合理、好有性價比嘅，係咪咧？絕對係啊，好合理。因為我哋嘅要求其實係比較特別少少嘅，咁但係都好難得揾到葉師傅嘅團隊，佢哋可以咁幫到手，亦都做到我哋想要嘅效果。多謝你，有你呢句説話咧，我葉師傅或者我個團隊咧真係好欣慰，即係好窩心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即係最緊要有業主、有粉絲你哋嘅認同，咁我哋會繼續努力。咁我喺呢度咧，再一次多謝，我代表我嘅團隊同埋我，多謝你哋即係咁俾機會我哋，而且出嚟嘅結果你哋亦都咁滿意嘅，咁係我哋最大嘅鼓舞，我哋會繼續努力。多謝你夏小姐，多謝 OK， 多謝，多謝，OK，拜拜，拜拜。